有啲韓式嘅，就唔係好似好傳統嗰啲日本壽司咁咯。呢啲係即刻嗌，即刻有。之後咧，同埋佢係有啲韓國生牛。今晚我哋就係食呢間回轉壽司。你望過嚟啊！買咩飲啊？今日呢個係韓國勁出名嘅嗰啲咖啡。Mega Coffee。呢個係水果茶嚟嘅，呢個係士多啤梨蘇打咯。太夜唔飲咖啡啊！呢個都 OK 好似。呢個得唔得？啱啱嗰個咧，大家覺得邊個好睇啲？好似差唔多。Y2K， 我覺得意外地 OK 嘅，OK 咩真係？第一個收穫，Elephant 眼鏡3款。哇！呢度全部都係公仔麵，成埲牆都係。1、2、3 ，Cheers！ 開心韓國之旅啊！對上一次係10年前。係啊，佢好純熟嘅佢真係。有國際㗎，有國際。飲晒佢啊！啦，得佢嘛？我見隔離台都係咁樣攞啲芽菜擺呢度燙翻熱。即係話先。我又學下先。好似個魚嚟，睇裏邊咩？啱啱整嘅咁啊！紅豆大咩啊？紅豆味。哦。啊！終於落雪啦！呢度好多街都好靚，不過今日落雪，好似落微微雨咁咯。條褲 OK 啊！粉紅色啦，係粉紅色特別啲啊嘛。呢個唔知係咪韓國牌子？哦係咩？啲男裝幾好睇，啱啱嗰個 size 好啲。啱啱我就喺呢間嘢買咗2條褲啦。咁呢間嘢咧係韓國嘅小眾品牌，咁佢咧就得呢度韓國同埋釜山兩間分店。我覺得嗰啲紐幾靚咯。睇下呢頂，啊呢個模型好啲喎。睇下。原來呢個3人份係連埋蝦咯，唔知喎。Oh my god！你曬出嚟。
耶！太多唔好啦，撈埋個飯。太多飯。太多唔好彩我哋有網上攞位啫，好醒而家仲有5個，因為我已經做定功課咯。如果唔係咧，佢而家過嚟等位係要等27張飛咯，就喺呢個幫我講啲嘢， catch table 嗰度 book。幫我講啲嘢。佢呢個 garlic bagel 都好似幾好。唔知咧會唔會人好似我啲諗法咧，即係咧可能咧排咗咁耐咧，要入嚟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好執輸咧，樣樣都買啲咁樣。即係咧我而家可能會樣樣都買啲，但我哋食唔晒，唔使買翻。即係我哋今次嘅行動係2個 bagel 一個純粹湯嘗試一下。嘗試一下，但係個氛圍幾好，你睇下。耶！係咪一個呢個？攞呢個，或者呢個入邊嗰個。好重啊！真係㗎。好聚手。試下呢個出蠔湯。隻。個 bagel 唔係嗰啲好韌嗰啲咯，真係好柔腍咯，但係煙韌嘅。好味啊！起碼佢唔係硬到煙韌到硬唔喐嗰啲咯，好弱啊！我覺得。因為我本身唔係好中意食 bagel，我覺得好硬，但係佢呢個係幾好。又係呢啲 Y2K 文創小店。呢幾個啊，即係起碼鼓勵下人。我決定買2張俾我啲兄弟。Never give up。有挫折嘅時候，望一望佢。Today is a good day。我想睇下呢個。OK。You deserve everything happy。OK。呢個可以即係喺我哋屋企。我咪真係 Cozy Nails 咋。OK。定係呢個咧 ？Happy Mind 之後咧 ，Happy Life 喎。Happy Wife 先係啫。韓國咧好興呢個造型嘅狗啊，唔知點解。呢個又係。可愛啊！勁得意咯，咩事呢個嘢？好得意啊呢個嘢！我想講佢呢度係掛咗佢啲香包咯，你聞到佢啲味啊，所以勁香。就喺呢度 Grand Hand。哇，好香啊！ Do you have something like 啊，呢個好香啊！呢個佢係有啲芒果 raspberry 嘅味。啱啱聞咗呢個香包同埋呢個香包都好香，我哋可以買呢2個。哦，thank you。Thank you. Thank you so much. Thank you. Thank you. Okay, have a good day. Bye bye. You too. Bye bye. 好靚啊！呢度啲屋。踩。啱啱買咗呢個吉嘅糯米糍
幾好食啊！佢真係橙、桔同埋糯米皮。我個位就喺呢度啦。呢件羽絨好似好靚咯，雖然佢好 oversize，都幾型喎，同埋都算輕咯，係咪啊？我呢件真係邊度都去做，搞掂。咁樣本身都幾好，啱晒咯。加